舊擺睇人哋嗰啲影 Everest 啊、大風雪嚟啊，成隊人啊一下就係冇咗啊！原來真係會有咁嘅事嘅咯。我慘我呢擺咁大風雪冇人再上嚟咯，叫天不應，叫地不前聞。邊差唔多係等人哋嚟救咯。頭一次坐直升機。Today we are moving on the height of 3,860 meters, down 300 meters, 350 meters up today. 今日嘅路程係好靚嘅。 Easy walk today. Easy walk 5 hours. Mountain view. 今日一早，我哋就要同大隊分道揚鑣啦。我哋4個人會留喺撒馬交等直升機救援落山。想知點解？可以睇翻上一集啊！而另外13人呢，將會繼續完成剩翻落嚟嘅6日徒步， Goodbye。邁向5160米嘅 Lucky Pass。拜拜。人去樓空。拜拜，祝你哋成功啊！拜拜，啲陣嚟，響度嘅啦，啲陣嚟，知你啦。食麵啦，食早餐啊！食早餐啊！而家我哋4個撐台腳掌。撐完台腳，我哋出嚟條村行下，帶大家認識下條村啦。呢度充滿濃厚嘅藏族風情，周圍都見到刻有佛教經文嘅瑪尼石牆。除咗瑪尼牆，當地嘅房屋多數都係用石塊砌成嘅。我哋睇到啲婦女喺一邊揼緊石仔，可能喺度準備緊建築用嘅石材。唔知係咪高海拔嘅關係，呢度嘅狗仔呢都好 chill 啊！你睇佢動作同我哋一樣咁慢啊！相比之下，啲細路呢就非常活潑啦，完全冇俾呢個高海拔同埋咁冷嘅天氣影響。你睇佢哋包得圓碌碌，幾得意！似唔似兩隻企鵝仔啊？呢條村嘅氛圍係好寧靜嘅，除咗當地居民，都會見到啲登山客，因為呢度係適應高海拔嘅重要基地。當然唔少得犛牛喺條街度散步。Namaste。Hello。其實對我嚟講，當時係好凍嘅，但係當地啲小朋友呢，感覺上一啲都唔驚凍嘅，連冷帽都冇戴。佢哋真係好可愛嘅，仲識擺 pose 俾我影相。呢個就係天真無邪又真摯嘅笑容啊！從天不怕地不怕，爬到高高。我哋而家喺度等緊直升機嚟接我哋喎。點解要坐直升機啊？因為腳衰咗，呼吸困難咁咯。跟住咧，其他人咧就上山咯。佢哋越戰越勇，我就越戰越賺。咁你咯？我喺陪你等直升機啊！呢個咁嘅天氣啊，受咗咁多日寒風侵襲，侵到條肺都
俾佢搞壞啦。跟住而家咧，等直升機嚟載我哋翻去吉文都，唔知佢幾時嚟啊？希望佢快啲嚟咯。好似喺隔下，邊想喺度行下，都會行得好慢啊。咁你行得開唔開心啊？辛苦啦，唔夠氣啦，凍啦。帶咁少衫嚟啊！夠嘅，我足細，我喺度買衫啊。大家都有唔親個肺喎。你看，下很大雪啊！你看那些雪在飘，看到吗？Stand by. We stand by going. Okay. 10 minutes. 10 minutes 啊length. Okay. Yeah. 嗨，我還有10分鐘就要出咯。唔會搞笑，等間病咗，勇氣可嘉啊！你們下，還是照走。八個人啊！而家我哋今日醫院啊！好犀利啊！你哋好犀利，我唔得啊！喺高海拔徒步，通常都會建議 climb high sleep low，即係話日頭會爬到高啲嘅地方去適應，而夜晚呢就要翻去低啲嘅地方休息，幫助身體逐漸適應高海拔，降低高山症嘅風險。但係當時係落緊大雪嘅，應該非常之凍啦。我哋嘅隊友有啲呢就選擇行一趟 climb high， 有啲唔想加重病情，就選擇留喺 tea house 休息。這 ice cream 給你吃要嗎？冰冰，耶！好冷啊！點樣？有咩感想啊？靚個鼻啊！射花飄，射花飄啊！慢啲。依家下晝3點啊，落緊雪啊！不過我哋都係照爬山，照上。好開心啦！真係啦，呢啲咁嘅嘢唔使講嘅。我都未試過咁樣落雪啊，幾 happy 啊！你看這個哥哥還拿雨傘，看他的雨傘，啊，都是，唉，冷嗎？不冷。不冷啊！落緊雪上山有咩感想？好舒服喎！好熱係咪？好似暈暈地。快好嗨啊！唔到啊，感覺，好爽啊！好玩嘛？下雪好玩嘛？哇，幾舒服啊 ！Beautiful 啊！手已經結冰了，很冷啊！哎呀，它只是這樣子而已哦。未試過乜都唔怕。唉。冇咗啦，仲喺度等。有正嘢食。因為天氣唔好，好多登山客都好似我哋一樣留喺度等。佢哋等上山，我哋等落山。我哋住嘅呢間 tea house 難得有個火爐，老闆娘時不時都會起個火俾大家取下暖。佢哋用嘅係傳統嘅牛糞餅作為燃料，再加啲油，順便煲埋水。大家嚟到飯廳，見到個火爐點着咗，都會圍過嚟取暖。但係喺呢個咁凍嘅環境，就算圍住個火爐，依然非常之凍。不過又總好過冇啊！可惜啲火好快就燒完啦，瞬間又變返冷冰冰。開餐啊！今日食咩？餐肉，飯粥啊，肉乾配豆筆， 2個人1 set 豆筆，然後又係2個人1 set 豆筆。冇錢啊！係咯，坐直升機又一筆。成日坐直升機都1個人嘅，你都係為1個人嘅價錢度，2個人坐9000頭咁上下嚟呢度嚟講價錢。而家食嘢又冇人贊助咗咯，係咯，水都冇人贊助啦。熱水都冇，真係慘喎！希望聽日可以俾我哋飛咯。聽日天氣好。
同日，我哋嘅衝鋒隊繼續冒住風雪前進到4460米嘅目的地 Dharamshala。喺風雪中邁向更高海拔，大家都係行下停下，喘下氣。講好咗天氣好㗎嘛，連日落雨，今日仲落埋雪添。睇到個屋頂結晒冰，我哋嘅心都結冰啦。呢一日更加凍，唔使講，直升機又唔嚟得啦。呢幾日我哋都係喺希望同失望，再加埋寒冷中度過。其實我哋嚟嘅季節係春天，係嚟尼泊爾登山嘅旺季，只不過天氣變幻莫測。尤其係高海拔地帶，我哋嚟嘅呢一趟天氣真係特別冷、特別乾，搞到每個人都病晒。之前提到我哋而家3餐都要自費，因為原本以為第2日呢就可以有直升機落山啦。Suraj 同 Vishnu 就會留喺度安排一切，等直升機接咗我哋之後先出發再去追大隊。點知一直落雨，直升機遲遲都唔嚟得，佢哋都冇辦法，一定要起程，因為大隊更需要佢哋。Suraj 離開之後，我哋呢度嘅每一餐就冇人埋單啦。喺呢度除咗食，最使錢嘅其實係熱水。我哋嘅盤川都就快散盡啦，而家真係進退兩難，繼續唔到行程，直升機又嚟唔到。我哋都有考慮過原路返回，但係諗到嚟嗰陣時嗰條路呢，咁遙遠艱辛，喺冇爆吞雞同埋破堆嘅情況下再行一趟，感覺都唔係好掂。所以唯有就係喺呢度黐黐咁等啦。喺個咁冷嘅天氣等好幾日，其實真係好磨人意志嘅，就連刷牙都要加溫水。慶幸嘅係因為呢幾日唔使再長時間徒步，我嘅腳趾嘅傷終於有機會埋口啦。我哋都非常擔心繼續路程嘅其他隊友。你話我哋喺度都咁凍咯，咁佢哋咪仲慘？聽 Tea House 嘅老闆娘話，有幾個隊伍都因為天氣突然間變壞而折返，冇繼續前往 Manaslu Circuit Track 最高點 Lucky Pass， 而我哋嘅隊呢係繼續前行嘅，令我哋更加擔心。呢一個星期天氣最差嘅呢一日，竟然就係我哋嘅衝鋒隊需要越過 Lucky Pass 嘅一日，亦都係呢一趟徒步最難過嘅一關。差唔多凌晨5點鐘就要摸黑起程，由4460米嘅 Dharamshala 爬到最高點嘅 Lucky Pass 5160米，跟住再落山到3720米嘅便登，全程保守估計徒步10個鐘。但係喺咁樣大風雪之下，連路線都睇唔到，我哋嘅隊友到底經歷咗啲乜嘢呢？有得狗滑雪㗎，係咯，幾爽啊！啊，使咩去嗰個去日本啊？邊度啊？嚇，狗滑雪呢度幾爽，狗滑雪。其實大家都係喺度自己安慰自己，喺咁嘅情況下徒步一啲都唔爽。仲好危險添，你講腳冇力咗喎佢。哦，跟住錯腳飛落。哦，衫縮孖爛晒。經過好多驚險萬分同死神擦身而過嘅經歷，大家終於成功跨越 Lucky Pass。感覺到底係一個點樣嘅恐怖經歷呢？稍後等佢哋自己同大家講啊。不過原本預計嘅10個鐘徒步，最後嗰組到達便登嗰陣時已經係夜晚7點啦，亦即係將近14個鐘。今日卒之天氣好啊，可以睇到座雪山，大家都全部愛出發啦。
希望我哋都順順利利，搭helicopter飛返卡曼都啊！而家等緊helicopter嚟啦，等咗好多日啊，係咯，好慘啊！睇今日天氣幾靚啊！哇，雪山啊，開唔開心啊？放低個心咗，係咯，希望順順利利啊！一切順順利利啊！哇！原來天氣好嘅時候，呢度嘅景色係真係一絕啊！呢幾日好多人都停留喺撒馬膠呢條村度等運到。今日一早6點幾，老闆娘就嚟敲我哋嘅房門，話終於有消息啦，直升機終於可以嚟啦！真係守得雲開見雪山啊！我哋嘅心情真係非常興奮啊！即刻收拾一切，簡單食個早餐，跟住再繼續等，出發去 helipad 啦！我哋嘅 tea house 距離 helipad 仲有一小段路，冇諗到我哋呢一趟最後嘅一段徒步係行去 helipad 嘅。到啦到啦，嚟到呢度又係繼續等，但係起碼今次嘅等待係充滿希望嘅。而喺呢個俾雪山包圍嘅壯麗景色下，令呢一段等待都多咗一份難得嘅美好。喺等緊嘅時候，同老闆娘影返張相，留個紀念先。多得佢呢幾日每日打聽消息，幫忙我哋安排同埋帶我哋嚟呢度。終於見到直升機嘅蹤影啦，但係睇到佢飛走咗啊，個心沉咗一下。好彩佢返嚟啦，帶住一陣強風降落，爭啲俾佢吹走啊！原來老闆娘都有搭單運貨，所以同一班人一齊過嚟攞貨。喺尼泊爾山區嘅運輸，除咗靠人力同埋動物，最快嘅就係直升機啦，只不過成本好高。咁既然有直升機嚟，梗係唔可以俾佢空機嚟啦。終於輪到我哋上機啦！係啊，我哋4個人。出發啦！頭一次坐直升機，再見啦，撒馬膠！呢趟直升機之旅都算係一個難得嘅體驗，只不過呢個體驗好貴。由撒馬膠飛往卡賓都大概37分鐘，4000蚊美金。好彩我哋有4個人慳分啫。喺馬來西亞買嘅保險係冇包海拔3000米以上嘅直升機救援嘅。好多去尼泊爾嘅登山客都會買 World Nomads 呢一間國際保險公司嘅保險，因為淨係得呢一間係有包4000米以上嘅 helicopter rescue。不過聽講因為太多人濫用直升機啊，尤其係 EBC 嗰個 area， 所以導致咧近年嘅保費越嚟越貴。而且當你 call 直升機嚟救援嗰陣，你都需要另外再俾725蚊美金嘅。所以當初我哋係冇買 World Nomads 嘅保險嘅，諗住應該唔會咁好彩啩。如果真係咁好彩，咁到時咪自己再俾錢咯。點知就真係中獎啦！如果大家下次有嚟尼泊爾徒步嘅話呢，就自己斟酌應該點樣去投保啦。呢啲係咪我哋曾經行過嘅路呢？窗外面嘅風景慢慢由翠綠嘅山林變成密密麻麻嘅建築物。當直升機降落喺卡賓都嘅地面上，我哋嘅心先終於覺得踏實啦。
一落機就有救護車等住送我哋去醫院啦。冇諗到今次嘅旅程唔單止俾我哋體驗坐直升機，仲加送坐救護車添。You understand English? Yeah. So we are going hospital, okay? Same there. If you don't need to go to hospital. Is it okay? We are going hospital for 因為我哋算係直升機緊急救援，所以標準流程呢係一定會送我哋去醫院檢查嘅。因為多數人都係 claim 保險嘅，只不過我哋冇得 claim， 但係依然都要被送去醫院，仲要被逼抽血檢查加開藥，全部都要自費。好彩淨係犧牲一個人去抽血就得啦。一返到嚟就飲勝啦。死啊！尋日隻愛生去死啊！我哋終於返到琴晚都返到嚟第一日入住嘅酒店，開餐啦！開餐啦！食飯飲酒幾爽啊！係咯 ，and Arjun，thank you Arjun for picking us up and help us to settle all this。你再食兜巴寫咗，唔使再食兜巴，唔使食兜巴寫咗。兜巴寫係幾多餐啊？3、4、個啤杯仲大過你面。我瘦咗啊！佢都係啊，條褲幾鬆咗啊！返到嚟城市就係食呢一間嘅 burger 咧，真係好好食嘅喎，而且仲有啲幾創新嘅配搭。咁衝鋒隊又喺度食緊啲咩咧？噔，出場咗咩嚟嘅？鹹雞啊！鹹雞啊！啊呀！幾多隻雞啊？呢度呢個就係劫後餘生嘅一餐，睇大家好似食得好開心嘅樣，其實已經飽受摧殘。有人雪盲，有人嚴重咳嗽，有人發燒，仲得知一個令人嘅心沉咗落去嘅消息。返嚟呢個繁忙嘅吉曼都，今日嘅天氣都轉好，冇再落雨啦。我哋喺度行下食下，等大隊返嚟。大城市同山區天淵之別，你比較中意呢一種人多車多、物資多、嘈雜，但係又方便嘅地方，定係人煙稀少、氧氣薄，但係又與世無爭嘅山區呢？邊一種更加令你呼吸困難呢？雖然我哋一直以嚟都偏愛大自然，但係經歷過之前嘅種種，再返嚟大城市，試緊各種各樣嘅美食，令我哋呢啲城市人更加珍惜呢啲平時隨手可得嘅方便，而更加祈求嘅係平安。咩嚟㗎？雪嚟㗎，雪崩雪。我雪嚟㗎。啊！哦，你話幾危險啊？山頭嗰雪山頭喎。今日係衝鋒隊最後一段嘅徒步，差唔多2個鐘。跟住落嚟就係啲熬到唔似樣嘅車程，連續落咗幾日雨，原本已經唔係幾好嘅路況變得更差。當你終於以為可以坐車俾對腳休息下，不過呢一趟幾粒鐘嘅車程都十分驚險，大家其實都係一額汗。喺吉曼都嘅我哋今日就試到2間幾唔錯嘅餐廳。Masala tea, roti butter, naan butter, tandoori chicken, masala mutton。食印度餐。晚餐就嚟到呢一間食意大利餐嘅。我唔知係咩喺吉曼都嘅大城市，啊！基本上都可以試到唔同國家嘅美食。今日呢2間都幾有水準㗎。終於返嚟啦！全部收晒啊！哎呀，陰公豬啊！係我哋又係有67喎。都嚟識傾偈啊！
彩你冇去咯，好彩你冇去啊！因為你有去係咪？博多頭兩個人嘅形狀，冇博得佢兩博多拉形狀。睇下嗰個 before and after 嗰個樣。小姐好叻好叻，全部好叻。你嚟過嗰陣時啊，讓舉翻隻手。而家好精神啊！佢個招牌。我哋低估咗個天氣啊，同埋我哋低估咗我哋自己嘅裝備啊！一上到去我哋已經知道，完全係唔係嗰回事咯！哇，真係頂唔順咯！嗰啲風雪嚇，一陣間就唔見咗嗰條路咗咯，行前又唔得，行後又唔得，所以我哋踎喺嗰度半個鐘頭啊！驚嗰啲手指啊、腳趾啊要燒傷啊！你知係咁大風雪，我哋睇唔到路咗，你知。好在有好多嗰啲另外嗰啲雪巴要揾路啊，扮拉，所以帶到我哋過到一半咯咁。哇！真係經歷過呢個經歷呢個翻生啊！好僥幸啊！我哋10幾個人咧，冇一個人咧真係講過唔到啦。但係咧就好不幸咧，我哋自己一個嗰個博德咧就係而家下落不明咯。而家我哋就要揾緊佢聽咯。呢幾日真係好擔心佢咯。天氣真係變到好快。舊擺睇人哋嗰啲影 Everest 啊，一下大風雪嚟啊，成隊人啊一下就係冇咗啊！原來真係會有咁嘅事噶咯。當我哋都唔係好緊要高啊，經歷過咁嘅樣啊，哇！真係好驚啊！真係而家諗翻轉頭都真係好多人驚。係喎，真係㗎！而家個個諗翻轉頭啊，係好用啊！好犀利，要頒獎俾你哋啊！真係。連我哋帶隊頭都講翻之餘咧，又要俾一個最準確嘅信息係點樣翻。佢自己都係冇經過呢個經驗。佢話10幾年都冇試過咁樣樣。我呢啲暴風雨啊，真係11年嚟未試過行咁嘅嘢。以後呢個頂又好 ABC、EBC 呢個未上之前去 check 清楚天氣圖。個人4400嘅地方係冇可能溝通到路線啊，咩嘢都冇得溝通啊，所以我哋完全係唔知道有發生咁樣嘅事，所以我哋就一路衝住上，人哋衝我哋跟住一齊衝，衝到上去咧，行咗幾個鐘頭之後咧，都唔知點行咯，又冇退路，又冇前路，冇辦法知道個人係識唔識船。其實係每一個人一定要監佢戴嗰個太陽眼鏡嘅，冇陽光啊，我哋都個個都好多個都燒傷眼咗。所以博多都有幾個都係好多冇戴眼鏡，所以咧佢哋啊落到嚟啊，差唔多好似盲眼咁啊，攞住佢捉啊，一路捽眼。喲，真係唔驚啊！驚好得人驚，真係。頭一次嚟尼泊爾就經歷咁樣，你有咩感想？人生嘅另一個階段咯，可以講未接觸過咁嘅嘢。雖然冬天我都有接觸過零下40度嘅情況之下，我都有接觸過。不過咧，行山嘅情況大風大雨未曾遇過咯。再加上前邊叫天不應，叫地不，差唔多係等人哋嚟救咯。我都一直求天保佑唔好再吹風啦。越吹越大啊！嗰啲雪啊，真係緊要係今面啊，吉到好痛啊！所以呢啲雪啊，係原來係射人嘅，你知唔知？我哋個頸巾都變咗硬咗，都吸到風縮，都變咗成嚿雪咗，唔知點好好啊！一冚落去一嚿雪，咪透唔到氣咗。睇到落去，不知不覺你喺10幾尺下底咗咯，唔知點樣去上，冇人可以幫到你嘅情況之下，唯有自救，係自己諗辦法點樣爬翻嗰個山崖邊啊！即係唔係山崖邊，即係你睇唔到下低係乜嘢，因為全部都係用雪冚住，所以唯有自己慢慢爬上去。係講下低真係有咩山崖係咁大㗎啦，好多嘢啦，好多嘢我哋本身都好似話齋，我哋呢班一嚟太大 group， 分散太散咗啊，唔係你一團集中，應該遇到其他國家嘅人，佢哋嘅方式就係一個跟一個，唔會走散咗咯。而我哋咧係分咗3笪地方啊，一個係上咗頂，一個我哋半中間，一個係後邊。完全大家都冇辦法去連，上到去先知道原來佢哋嗰啲攻頂嘅上到去等到好耐好凍，而我哋喺中間嗰度俾個雪，亦都唔知道點樣去上去嘅情況之下，亦都嗰度等咗成半粒到45分鐘。當然又好彩啦，遇到外國嘅團隊，我哋又順住跟佢哋嘅腳步。你咁嘅雪山咧，又睇等於冇睇，因為上高你完全睇唔到嘢，白一片。
另外一個山喺幾遠你都唔知道，因為太大雪封咗，相都唔得人影啊！你都冇辦法攞出嚟影。係影嗰幾個去到嗰個做法幾年，影咗就算啦。真係啲地方，我哋唔會享受咯。上到去嗰種感受啊，又有一個成功感啊、征服感啊，唔會咯。係諗住講哦，嚟到一個交差，跟住就唔會得到一個咩滿足感咯，係。咁你以後就會唔會再嚟啊？你之前講會去 EBC 啊？會睇咩嘅情況之下咯，點樣行法，唔會講放棄。平安就好咯。大家平安就好咯。就多謝你對鞋啊！呢對鞋夠用喎。希望可以真係有用處咯。我而家都係仲着緊啊！樣式嗰個係包個人，不過我哋又插嗰個 stick 咯，插咗四支 stick， 當一個擋風牆圍上嚟拉住，跟住再攞遮頂。你喺嗰度擋住嗰個風，跟住喺度等啊！一個坑嘛，有嗰啲雪頂住坑嘛，掟喺坑入邊，攞個食線圍上嚟咯，圍上嚟上好再攞遮，盡量頂啦。因為monसू落去嘅時候，你落去揾佢哋，我哋喺度等你上嚟，我哋冇路走咗，因為見唔到路。上落都唔得噶嘛，不過如果有大隊上嚟，我就跟住落咗嘅，等冇人等個幾鐘頭。我慘我呢排monसू就冇，唔知有冇上嚟過。我就幫你上就咁個時間仲有人上嚟，上都冇落，對貴佬落嚟應該咁大風雪冇人再上嚟咯。我諗唔到你哋知道有人落翻去喎，已經人退翻去我哋都唔知道㗎嘛。天氣咁壞咗，我哋個個都冇預想到啦。但係當你響嗰個情形嗰陣 ，for me 我係知道我一直要行嘅，我要到另外一邊咯。我心一味好希望個 weather 會 calm down 啊，係咁樣咯。其實成個人已經好攰咗嘅，不過我係知道我要到嗰邊，好似隻 machine 咁樣，唔知道攰咗，一味行一味行。會驚冇嗰陣時？冇諗到驚，我係知道我要到別登嗰度 tea house 嗰度。但我哋好好彩啦，因為 Vishnu 帶路。如果阿 Vishnu 冇帶路，我哋都係我同 Jan 咧，同埋兩個porter都係應該會好慘嗰隻啦，因為唔識路啊，冇晒人咗。So Vishnu 係翻嚟帶你哋？佢唔係翻嚟帶我哋，因為我哋行到最尾嗰幾行，佢響前面等我哋，咁帶我哋一直行，好彩。咩關難過啦！嗰個撲得啊，佢個手抱唔夠啊！我個手指就嚟斷啦，你講。我就嚟斷啊！我攞去佢我幫佢捽咗佢。咁有一對喎，俾佢捽，我俾咗你。我冚呢度，打到呢度少少啫，好似針毒你咁啊！你咁啊！總之係一直行咯，拍住佢個膊頭，拖住佢咁樣行，瞓住先。佢行啦，我又行，開眼唔黑眼，咁啊慢慢行。我都咁辛苦，你個人你仲辛苦？唔得，我要祈禱，先阿公啊，停㗎啦嚇，你好停㗎啦嚇，你唔好再落咁大㗎啦。佢又停少少俾你喎，咁行，自己又嚟咯喎。我睇到嗰啲墩啊，一定行呢啲釘路㗎。其實係呢個釘係咪好斜大嘅喎？跟住係咪佢講我哋唔好行呢度，我哋行呢度，我哋一直係帶路，係，一直行晒路，一直行晒路，一直。我睇到係咪佢一行過有個人係呢度係咪？我當一陣都冇咗啦，冇做人㗎嘛，從來幾嗰度幾開心啊！呢兩條好彩啊，大風過咗少少冇過。我哋上到最大。我哋行到好似真係好抵啊！我係咯，不過一次就好啦，唔好再去玩啦。恭祝各位身體健康啦！翻嚟個個要檢查身體啊！食飯啦！擺飯啦！哎呀，好靚啊！好耐冇食過啲嘢啦。好唔好食啊？呢度咩按摩呢個呢個就係我哋嘅團嘅 farewell lunch 啊！呢個時候嘅大家睇到中餐都有一種恍如隔世嘅感覺。最後嘅最後，仲有個證書頒發儀式，恭喜大家成功完成咗 Manaslu and Sum Valley Trek。其實今次最重要嘅成就就係平安返嚟。呢一趟旅程令我哋深刻感受到大自然嘅震撼同無常。喺突如其來嘅暴風雪中，我哋深深體會到人類嘅渺小同生命嘅脆弱。每個人心入邊或多或少都閃過呢一個可能就係最後一程。喺尼泊爾嘅山路上，總有一群默默奉獻嘅身影 Porters，
然而呢一次我哋嘅團隊喺惡劣嘅天氣中失去咗一位敬業嘅破德同伴，呢個係一種無法挽回嘅遺憾，同時都提醒我哋對生命嘅珍惜，對平安嘅感恩。人生中有好多嘢冇辦法預料嘅，當時我都有怪責自己唔夠爭氣，腳趾受傷又病咗，最後仲使咗一筆錢要坐直升機撤離。而家睇返轉頭，嗰啲睇上嚟不幸嘅時刻就好似命運精心安排嘅保護，所謂嘅 blessing in disguise。